睇到呢個站就喺呢邊嘅對面嘛，你係唔可以不允許呢度咁樣過馬路過去㗎，因為佢冇嗰個斑馬線 zebra line 嗰個 pedestrian line for the walker， 所以呢係要喺呢度行到去篤，一直行到篤，行到呢一個 orange color 同埋呢個 blue color building 嗰邊，個篤嗰邊喺個交通燈嗰邊有 zebra line，and then 你 cross zebra line，after that 你要翻嚟呢度，冇行李就得啦。我咁樣拉住行李呢，一定拉傷我㗎，所以我寧願選擇落樓梯啦。落樓梯就分幾次落啦，好彩我有健身啊，如果唔係真係唔掂。喺首爾站第12個出口呢，嗰邊係有一個電梯㗎，但係個電梯呢就壞咗，尋日開始已經壞咗啦，所以我尋日呢就係爬呢啲樓梯上嚟㗎啦。呢啲樓梯睇到嘛？呢啲咁嘅樓梯，仲有啊！除咗我仲有㗎，而家我亦都係要爬返啲樓梯落去。因為雖然嗰個 KTX 站就喺呢個嘅呢棟樓佢隔離 ，so 呀，就嗰個 Starplex 嗰個 shopping mall 度。但係呢，如果要過馬路呢，好麻煩。我就解釋俾你聽，我睇住我啲行李先。清理嗰邊已經係落咗4樓嘅樓梯啦。行到返嚟呢度，我唞一啖氣先。我嘅 KTX 嘅飛係12點20分咁樣行嘅。我大概有1個鐘頭嘅時間行到去站嗰度，應該行到噶啦，冇可能行唔到噶啦。第一件呢個就係首爾站啦，我好中意啲紅磚，唔需要油漆，紅磚好環保啊，相當中意啲紅磚。韓國好多你可以周街見到呢啲咁嘅紅磚㗎，睇到冇啊？呢個係 second round 嘅樓梯，希望爬呢個就唔使再爬啦。唞啖氣先，休息下先。係喺11個出口，頭先就係11號出口啊嘛，首爾站。咁樣呢，喺呢度，因為我係呢個落嚟，我睇唔到呢個 signboard， 我係呢一邊落嚟，睇唔到呢一個 signboard。So suppose 係11出口入咗出啊，首爾站，但係11個出口。出咗嚟之後，轉右手邊，去我青旅係11號嘛，咁樣呢個首爾站呢就係1號，KTX，sorry， 佢有1到15個出口，咁樣如果要去 KTX 呢就係1號嘅出口咯，就係首爾站啦。因為上次我係去到仁川機場嘅時候，坐仁川機場嘅快鐵去到仁川朋友嘅屋企。係搭小巴喺嗰個，即係嗰個仁川機場坐快鐵，機場專鐵去到呢一個朋友屋企嘅站，我停低坐小巴去屋企啦。之後佢係教我坐小巴去KTX 站買飛㗎，所以係唔需要爬樓梯咁樣爬㗎。不過當時我記得。我亦都有換一段少少嘅 metro， 係要爬呢一個樓梯嘅少少啦。有心理準備啦，你到韓國就要爬樓梯㗎，唔好帶太多行李啦。如果你單單係喺仁川機場坐嘅仁川機場快鐵過嚟呢個首爾呢邊，一般上係 OK 㗎啦，有行李都 OK 㗎啦。跟住你就喺呢一個首爾嘅呢一個站行嚟呢個1號出口去 KTX 站，一直都有嗰啲
拉行李嘅專道，同埋嚟到呢度呢，有一個咁嘅樓梯啦。頭先我要爬嗰個11號出口係因為我要去我個青旅，所以如果你唔係住嗰間青旅嘅話呢，基本上你由呢度出嚟，跟住再去揾你自己嘅青旅，搭車啦，搭嗰個的士或者去坐小巴啦。所以上到嚟呢，就會見到呢一個啦，嗰個 escalator 上咗嚟之後就會見到呢一個啦，跟住你就可以行去呢一個 KTX 站喺度嘅。咁樣如果你覺得想買一啲手信啊，咁你又翻去落地買啦，因為入邊都有好多手信可以買㗎。但係因為我而家唔係即刻翻馬來西亞嘛，我係仲要去惠山同埋釜山，所以我會打算喺釜山嗰邊整買手信啦。OK，see you later。大家要注意睇啊，因為佢嘅終站呢係缽山嘛，睇到冇啊缽山。咁我係要去活山惠山嘛。咁樣呢，佢嘅呢一個顯示牌呢係冇顯示惠山㗎。佢係顯示釜山缽山㗎。咁頭先我查嘅時候，我諗12點25分，但係冇惠山喎，活山喎，咁即係講係咪未出嗰個資料啊？後來我哋發現，原來我嘅係終站，佢只會顯示終站㗎啫。咁樣如果你係搭呢一班車，你記住佢嘅呢個 number， 呢趟列車嘅 number。跟住呢，你就再睇呢個表呢度，睇佢嘅12點25分 KTX 呢個 number 29號，跟住去釜山終站，跟住呢，佢冇 delay 到，跟住係邊一隻 track， 但係佢未顯示咯，應該係仲早嘛，而家正話係11點46分，so 佢嘅 track 就未出啦，我哋去買啲乾糧先，2個鐘嘅。呢個班車可以慢慢喺度咬下啲瓜子啊，咁啦，陣間見。맞아.
거다. 산방에 근데 그래도 내가 좀 그런데 능력이 없잖아. 느낌에서 잠시만. For the comfort of all passengers, please be mindful of your noise level. Please keep your headphone volume down and take phone calls outside the cabin. We appreciate your cooperation. 항상 고객 여러분과의 만남은 저희 KTX에게 기쁨이고 설렘입니다. 세상에서 가장 편안한 안내로 세상에서 가장 행복한 서비스를 드리고자 노력하고 있습니다. KTX의 서비스 편안하게 즐겨보세요. 열차 운행 중 갑작스러운 사태에 대비한 운전 감시 시스템, 고속 운행 중 안전한 제동을 위한 최첨단 3중 제동 장치, 탈선 방지 시스템 및 각종 선로 안전 설비 장치가 고객 여러분을 지켜드리고 있습니다. 보이지 않지만 느껴지는 KTX의 여행 맛. 이것은 안전입니다. 우리 열차는 잠시 후 김천 구미역에 도착하겠습니다. 미리 준비하시기 바랍니다. 고맙습니다. We will soon be arriving at Kimcheon Gumi Station. Please make sure you have all your belongings with you when leaving the train.
呢個就係惠山嘅KTX 站啦。惠山嘅 KTX 站係細過大邱嘅 KTX 站。大邱係韓國第3個城市，咁惠山算係一個比較細啲嘅城市啦。咁佢嘅 KTX 站就會少啲、細啲。我朋友而家嚟緊接我，有些少緊張啊。雖然日日都有傾偈，但係依然係會緊張㗎，係嘛？This one for myself。呢個係韓國傳統嘅一種地鋪。佢話今日冇床位俾我地鋪，仲好啦。我恨咗幾耐先有機會住地鋪啊！如果你去嗰啲韓屋住地鋪係要好貴噶。聽日我會比較詳細啲同你介紹呢間，唔算係青旅啦，算係motel。我2019年嚟嘅時候住過呢間 motel。咁我未嚟住之前，我係先同我啲韓國朋友話我要嚟呢個郊區啦。跟住個個人都叫我冇啊，你千祈唔好住 motel 啊，會俾人誤會你嘅係做嗰挺嘢㗎。跟住佢講好危險啊！你嗰個朋友叫你住啲咁嘅地方，係咪意圖不軌啊？但係冇得揀啊！呢個郊區冇青旅，跟住我之前住過一次，相當滿意啊！今次再嚟再住啊！我而家好攰啊，唔得閒介紹下低嗰啲，冇力介紹下低嗰啲，因為我啱啱喺我韓國朋友屋企過嚟。本來尋日就過嚟呢度嘅，因為好長個仔啊，等我休息下，聽日一次過同大家解釋點解明明係尋日應該喺呢度住，到咗係今日淨喺度住啦。聽人講我好攰而家，因為我想瞓低，但係我驚我瞓低之後就整亂個床鋪嘛。所以我咪先影個整齊嘅床鋪畀大家睇先。所以我接落嚟正同大家分享我喺呢個一個郊區旅行嘅一種經驗啦。聽日見。我今日冇去韓國朋友屋企食早餐，佢尋晚有同我商量要點樣安排嘅食早餐時間。咁一般上去老豆老媽子食早餐係好早食嘅，就大概8點之前就要準備食㗎啦。咁佢應該要6點鐘就嚟載我啦，但係佢唔想咁早起身，佢就話，我就話唔緊要啦，我有麵包嘛，我食麵包同埋沖呢一個植物奶，同埋食一啲呢啲咁嘅乾果，最後一杯
個益生菌就得啦。跟住佢就話，不如就佢叫老豆老媽子8、9點就食早餐，跟住佢8點幾過嚟載我過去。我唔好啦，老人家，我都係喺度食，自己係呢度食早餐。10點嚟載我咯，叫佢食飽早餐，10點正過嚟載我。咁呢一個係我之前喺首爾買嘅一個 can 葉，呢度嘅空氣真係好好。等咗2年，等咗2日，就係咁靚。哦，我仲有我紫菜忘記咗，我應該將我紫菜攞出嚟。跟住呢一個就係尋晚我同你講我要去買一啲乾果啦，呢個係喺新加坡帶過嚟嘅，呢度耕耘嘅呢啲。跟住呢個落去樓下攞啲熱水啦。咁我而家先將呢一個植物奶沖好先，去沖個涼再出嚟食啦。我換咗一嚿芝麻葉，同埋將頭先個東西包起嚟先。等我返嚟得閒淨執執佢啊，因為我倒咗出嚟陣時都有公魚仔。我睇個圖片係睇唔到公魚仔嘅，我睇緊張咗。韓文我唔係好識睇，我淨係睇到花生，我睇到公魚仔，我仲以為係sunflower seed添，所以我換咗呢嚿啊。風景係咪好靚咧？我最鍾意就係呢啲山㗎啦，一層接一層咁樣真係靚。陣間仲有㗎，陸續都有睇到呢啲咁靚嘅山㗎。如果你要求唔係好高，呢一間係有衛浴，私人嘅衛浴，跟住有空調，有風扇。夏天嘅時候，呢個安默住嘅呢個係一個好似係地鋪咁嘅形式嘅，因為床位冇咗。80幾蚊馬幣一日啦，一晚。我啱啱 book 咗一間釜山嘅近住車站快鐵站嘅青旅啦，130幾蚊馬幣，仲要交50千 won 嘅訂金啦。咁樣嗰個只不過係一個我過渡去機場釜山機場嘅一個住地嘅地方啦。我而家得返7分鐘錄啫，我唔可能等呢個廣播過咗，我淨繼續錄因為我仲有7分鐘，我朋友嚟載我，所以我要繼續錄啦，唔好意思啊，聽少少廣播嘅背景。咁樣咧，我係相當鍾意呢個郊區嘅蔚山嘅一個郊區。我係唔鍾意大城市㗎啦。我覺得呢個郊區就足以令你去明白韓國文化。